全部開槍，你應該就要。好呀，我真唔俾帶嘢，我唔係嘅，你唔帶套係都知啦。我做啦。唔係，有邊個啲手槍好似唔係好啱數啊？幾多人？係啊，我數咗16個人，14支槍，爭一支喎。一支啊？幾多支啊？我冇帶手槍，得個支。係有。我啱咯，以為啲槍嚟用下，係啊，好痛嚟。咦？哇！總之就一個平合嚟，如果唔係喎，係啦，唔係喎，你等我一陣，嗰度咪大金沙。好急！咩放先啦？放先啦。喂，擺正喺中沙先喎，好似啱喎，係咪啊？呢行咯，太複雜啦，繼續啊，玩隻手槍先，玩手槍先，多嘢咯。專注嚟行，邊個停低就懲罰，俾人打一槍。都未過關啊！我6。你宣佈，我睇下係點度過嗰個歌。你哋幾時停幾時喐啊？我哋俾信號你喺度播，你喜歡嗰陣時你自己停，停係隨機嘅，唔係睇唔到啊，因為係即係點？咁啊，我拎個手機出嚟。喂，各位，情況。聽音樂嘅就係咁，你用公交都知啊。情況嗰個播歌要喺櫃台睇唔到 cam 睇唔到你哋基礎結束，所以咧拎部機入嚟播就可以嘛？哦，我拎手機。Hello Michael， 我拎啲。咁就你幫佢哋播啦。係啊，我播啊。係啊。得唔得？唔係，第一場自己會有先，即係第二場開始咧就真係開始慢慢慘啦。啊，即係一路會歐驚嘅啦，呢場冇得歐驚嘅。係有啊，佢而家就係話呢個試咗啲，呢個試玩，因為下一關開始就會少兩支槍。O K， 一彎係齊槍嘅，呢一彎就會同槍兩嘅。係啦。準備未？準備啊！喂，準備未？最大嘅啦。唔得啊！
停咗一幕咧，佢哋揸槍開槍咧，你數1、2、5，1、2、3嚟，即係我數。跟住你一到5咧，我哋就 stop， 好，可以開槍啦。好，明白。我係補槍教你知㗎嘛？呢啲人冇攞槍㗎。我係咁打咯。啱啱少咗條全部都有嘅。我知啊，但係有人真係攞唔到㗎，我記得。係啊，點解啱啱唔做晒嘅？我哋知啦，我。係，而家攞補槍啦，先。我哋批發出嚟先。15個呀，咁2支、13支槍，大家收貴嘅先。咁樣。成蚊錯射好得黐到張台。嗱呢啲咧，我唔講呢個老閪裝你老味。講真正我啊，我俾人逼開㗎咯，我俾人逼打，我攞到槍，攞到隻膽。我係攞支槍落去㗎都係。我槍，我係小學生，我想溝到。而家真係開始㗎啦！你攞唔到槍，攞到膽咧，你都係用快，但係咧你係最痛苦嘅啫，打中嗰支槍嘅啫。係要做啲就係冇槍又中彈嘅，就你就係咁樣。冇槍又中彈嘅算係。有槍係冇槍再加埋你有槍中彈咧係冇咁嘅事。即係有槍冇夾都係留喺度咯。係啊，有槍冇夾都係留喺度。我望住張台玩，望住前面個攞。繼續，嚟多次。一個手臂出嚟，嚟緊睇個手臂出嚟，嚟準備。各位準備好啦，準備好。俾我，好高。準備。我有邊嘅？各位啊！未完喎，我有槍喎。未完喎，好撚緊張佢。唔得太細聲，真係太細聲。你聯唔到佢個南亞冇問題，我問下。師兄，你哋藍牙連唔連到㗎？藍牙係，即個系統。應該唔得，唔得咁先有啦，出邊咯。咦，唔係咁㗎。有冇啲藍牙喇叭啲 friend， 即係可以放大播放音量嘅東西，又唔得嘅。驚同埋先講。我係做咩啊？我做 F 嘅。唔知得唔得？得唔得？我都唔識點用。睇下連唔到。邊個？聽出？我就唔知邊部係邊部啦。不過先。得唔得？咁樣。認真。呢個風。